Hi guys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Today I'm going to be playing Brawl Stars with my friend in Cantonese. 好啦，咁多位，咁我哋今日就玩荒野亂鬥啦，仲要係3Q 添喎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嚟啦，未輸過。係咯，我都未輸過。玩咩啊？足球啊？你想用咩玩？我同你玩同樣嘅。UV 你用咩？後期啦。係啊，得，咁我用呢隻。你唔好拎雪梨啊！我拎呢雪梨，咦，同我一樣，差唔多。哦，你玩言之我冇，好耐冇玩過。但係你隻莫提斯好似，打唔過我。應該打得，我試過㗎啦，我打得好犀利。係你同嗰啲，係你打唔過，唔係人哋打唔過你啫。拜。血嘅你有。Say goodbye。喂。你唔知我識回，我其實錯咗先。你唔知我識回血㗎。我耐冇玩言之喎。我知你。哦。我打。你有大嘅，我玩完啦。呀！講字。係啦，我全錯咗。拜拜。我好遠衰。你贏得到我咩？我話是。我估到晒你㗎啦。我玩手腦遊戲。哦，拜拜。喂，跟住。好衰啊你！唔得，我忍夠啦。So awesome！ 我知你又想用咩㗎？用咩啊？你想用 MB 磅嚟啦。啊，你講啦。咁我都揀隻 MB 磅。係啊，我用 MB 磅啊，係啊。哎，死得啦！仲諗住搞雪梨打你添。拜拜。你用？我係雪梨啊，對唔住。條子龍又做咩啫？我係你。喂！我係你雪。咁勁嘅？我開咗散彈啊嘛。走。哦，你有大嘅，反而。你嚟啊！哎喂，對唔住。實力。點啊？我知道晒裏邊。多謝。你有大，你又唔講。好啦，我忍夠啦，我要出絕招人先。你又出絕招，我望下你有乜嘢先。OK， 我知你要出絕招，你又想出嗰個洗圖啊？係啊。唔信你咯，我唔想信你。算啦，我用另外一隻同你玩下。得我用隻渣。得啦。提示嚟嘅呢個。我用隻渣嘅同你打，嚟啦。我用傳說中嘅絕招洗圖。咦？我用謝德。喂，呢個係我個傳說中大佬嚟㗎。你阿德加都打唔過我。咦？哎嗱，拜拜。見唔見到啊？呢啲秘密。喂。見唔見到啊？喂。實力。Surprise。喂。我打漏咗一個啊！好啦，睇嚟我真係打唔過你。我使到啲穿牆，哎，我玩完啦。哦，嘥晒。我出2下暴擊啊！你打得過我？你有大技，我可以穿牆啊嘛。大技。真係唔知我邊。我啲入去你對面人嘈先。人啊 ！Hello。係啊，我呃你啊，唔得啊。唔得啊。冇事。
我冇嘥到我啲大技，最緊要冇。足球模式玩嘅係射波。我知你喺邊啊，細佬。喺邊啊？你喺我對面個草度。哇！我知啦。光做那天，燒唔死喎！燒死！燒唔死喎！朋友燒唔死朋友。播出嚟，送俾你啊！我唔拎啊！你講，你自己送波俾我。我見到你啦，4、3、2、1，快啲出嚟，快啲出嚟！哎呀，張小小，你衝我先啦！要認真啊，真係。你又認真，你認真咗好多次啦。我出防守人士啊！我玩防守根本噶。你玩咩啊？我玩嗰隻，嗰隻咩特朗特啊，樹人啊嗰隻。呢隻。嗨！你打唔過我？你有冇諗過會出呢個㗎你？防守嚟嘅。你等陣，我拎機 OK 嚟啦。我啲 scan 嚟，我知你嗰啲。得啦。好似條彈哦，送波俾我。嗰條彈啊！認唔認？你好彈啊！你咩事啊？咩啊？你好彈啊！嚟！哇！你隻鷹彈咩咁唔使玩咯？係你唔使玩，唔係我。打多一鋪。你快啲用絕招啦，好唔好？等我睇下架車仲有幾耐先。個個人都睇到啊，好核突啊！我用邊隻好咩？你話？你用羅浩軒隻啊？嗱，你唔知有件兩條雲嘅咩？可以玩多一鋪。咁真係要認真啊！冇計，你要出大佬啦。打咩啊？咁打咩啊？你唔好一鋪都贏唔到我喎。玩嗰個好長嘅模式。即係咩啊？好長嗰個呢，成日都有啲機械人出嚟呢。嗰個。有機械人？我明啦。依個係啦，睇下先，睇下咩地圖。咁樣。我撳用晒所有人啦。咁你咁。我已經諗好用邊隻打爆你啦。我諗好啦。到你啦。我都諗。得啦，你等一陣，我調下配件先。係喎，你好在你提咗我可以調配件。嚟啦。你要彈射定用咩咧？我真係彈射啊！我估啱咗啊！呢邊呢啲啊？咩？因為我喺度睇緊你個視頻咯。呃人啊！你又嚟呢度？兄弟，你又嚟呢度啊？買電冇你清兵都冇我快，你清兵都冇我快。打中兩槍。我呢隻皮膚嘅頭好型喎，仲型過你啊！擋住。收拾下啲機械人。喂！你邊一日一出嚟㗎你？草叢俾你知啊！哇！打我炮台，咁不講武德嘅你。隻機械人，我要防住佢開始。去！有本事你唔好去呢度啦！
哎，抽完射幾下就有大嘅啦。你得揾呢？喂喂喂！你出咗轉下威能嘅，都冇關你咩事啫？冇用，都冇多部機械人出嚟。唔係喎，要咁。喂喂喂喂！喪轉！我覺得搞掂。好正啊！好正啊！瘋狂有大招。我覺得搞掂。好正啊！打得。哇！你俾我炮頭已經打到咁，你咁廢啊！喂！多謝。都唔。你嗌咩？你真係驚啊！我都冇諗住殺殺你。但係你做炮唔係，但係你做頭好似要死。我去邊啊？我去邊啊？你7級咋？哎呀！你7級咋？想做咩都唔俾啊！我因為你揾唔到啊！哇！音樂冇乜嘢問題，啲遊戲順便變一無啦啦音樂，順便變11級。你因唔到嘢。拜。炮堂。你個炮堂小心。呢個位好危險。喂，唔係喎，整機械。好啦，我連我哋都要推落去。你要塔爆咗咯！你真係確定你唔翻嚟狂？喂，冇嘢啦，冇嘢啦，冇嘢啦，搭埋先。我哋好快。啊！你真係我得到你咁樣玩有咩意思啫？咁你又同我玩呢啲？喂，揸錢少咋？贏咗！好，今日我講翻英文啦。Okay, that's for today. Hope you guys enjoy watching and leave a like and see you on the next one. Bye, guys.